有冇？有冇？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喂喂，有，點稱呼？貴撚事死肥仔，我係幾好啊，聽落個氣氛唔錯嘅。有啲咩想屌臭？你係咪有睇史迪仔真人版？有啊，有睇史迪仔真人版做咩？你記唔記得啲劇情先？唔撚記得，唔撚記得啊！做咩啊？講咩㗎？就好講呢單嘢。上年5月啊，我谷到而家，我終於可以分享啦！屌，咁咧咩咧？套戲係幾好睇嘅，因為咧佢真人版本身都係會弱化噶嘛，但係大人睇都 OK 啦。跟住然之後睇到一半嘅時候，我覺得咧就揀咗去太古嘅戲院嘅。跟住平時咧就會諗住揀啲有錢人地區，咁個體驗一定好啦。係因為有時咧去嗰啲旺角啊，嗰個咩葵芳嗰場都係柒噶，啲人係會喺度摁腳啊、傾偈啊、喺度掉嚟掉去啊，跟住然之後我心諗太古城有錢啦，一定冇事啦，跟住喺度睇啦，睇到一半嘅時候心諗點解有啲怪味嘅？聞到陣味啊！你知唔知咩係高敏族人先？唔知有冇聽過？總之我哋嘅世界入面係冇 filter 嘅，即係你哋平時搭車會聽到好多聲咁樣啦，你個腦咧係會自動 filter 咗啲人傾偈，會將佢 tune 到最細聲。我個腦係冇噶，我個腦嘅世界所有聲音同埋嗅覺啊，所有嘅視線，所有嘢都係一模一樣噶。跟住所以咧，我嘅嗅覺係比其他人靈敏嘅。跟住我問點解咁熟悉嘅嗰陣味？然之後我督男朋友，跟住佢都聞出係咩味啦。然之後我就喺度索啦，好似係我有聞過，我自己係有呢陣味噶喎。然之後我心諗大撚喎，呢啲咁樣咁色情嘅情節竟然俾我遇到。跟住然之後我即刻督，喂，西水味啊！係啊，有隻嘢，快睇快睇！跟住我督我條仔擰住面睇啦，然之後 confirm 咗，好似真係喎。然之後我就即刻唔敢擰住面睇啦。然之後我睇咗史迪仔啊嘛，個劇情咧就喺呢個夏威夷度，我全程喺度 4D 體驗，一路聞住嗰陣鹹水味，仲要啊嗰陣水味咧係持續咗成個鐘噶，我係由頭睇到尾啦，跟住心諗唔緊要啦，當 4D 體驗啦，OK 噶，跟住然之後心諗平時都中意睇嗰啲片啦，OK 嘅，我咪當現場體驗下咯，我都中意睇嗰啲嘢噶嘛，跟住然之後心諗呢啲體驗可遇不可求嘅，享受下啦。然之後到我走嘅時候啦，我全程喺度諗住呢條女，我一定要望佢，我一定要知佢係咩樣。然之後咧，等，OK，聽到後面終於起身啦，跟住我一嘢擰住撲街，勁後悔。即係二百步太平步都算數啦，仲要唔靚女啊！跟住然之後條女望住我，我同佢四目交投，然之後佢就定格咁樣望咗我幾秒，然之後就帶條仔走，跟住我再望一望佢條仔，你記唔記得邊個 cat girl 啊？唔好特別講啦。咁佢隔籬條仔係一樣嘅配置嘅，然之後佢條仔又望住我啦，然之後我就默默地目送佢哋走。呢個時候我見到成件事嘅亮點啊！條女個袋係扣咗個史迪仔嘅鎖匙扣噶，佢係中意睇史迪仔噶，點解要喺戲院做啲咁嘅嘢？跟住我同男朋友講，佢有史迪仔鎖匙扣啊，跟住我男朋友腦筋一轉，佢同我講，會唔會佢係另外一種中意啊？可能條仔係佢搶翻嚟噶啦，好黐線啊！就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